Hello 咁多位啊！Hello 咁多位啊！又係我梁顯忠啊！歡迎睇到我嘅朋友啦。唔知道大家有冇嚟過 T2 咧？有嘅話話俾我聽啦。有嘅話話俾我聽啦。呢個就係 T2 嘅特色，就係新魚嘅。而家有啲蓮塘會睇啲鷺飛嘅，大家就睇下呢度嘅景色啦。我覺得好美都幾靚嘅。而家就要介紹美食，呢個就係麥當勞，呢個就係牛奶冰室，少見啲嘅呢間就係，有呢間就係 Map Tea， 就係飲嘢飲嘅，呢間係飲咖啡嘅。而家會向大家 show 個 menu。呢一間就係雪村嘅，呢一間就係牛奶冰室嘅。因為呢兩種都係少見啲嘅，所以我就特登呢影咗俾大家睇啦。隨時可以 cap 圖分享俾大家朋友睇啦。呢集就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咁多位睇埋之後嘅menu。